呢位男仔呢，佢喺今日2025年3月15號星期六呢，同我哋兩個一齊去香港迪士尼樂園嗰度玩嘅。不過我同呢位男仔呢，就冇任何關係嘅，佢呢，就影咗一啲相同埋影片 video 啦。我哋而家排緊呢個 Frozen 嗰個過山車，開唔開心啊？你陪？開心，開心。唔可以錄片嘅嘢，好危險啊！應該手機唔玩一次咯，咁勁！又唔關你事，關你咩事咧？好玩開借俾你擺條片度。我應該諗有冇？好。兄弟啊！你成個手機飛啊！
嗯，睇下佢出嚟。